嗱，我早餐到咗第一個咧就係粽，呢個咧係6蚊嘅有鹹蛋黃嘅，開嚟睇下先啦。咁同埋靚女咧，好似佢知道我喜歡落豉油咁嘅喎嚇。點解我食粽中意落豉油嘅咧？今日全部掉晒佢啊！因為其實咧好少人會咁做嘅喎。咁呢度係問你要唔要豉油喎？因為佢點非常優啊！仲有佢話有鹹蛋黃，但冇嘅點解？不過唔緊要啦，相信一切都係最好嘅安排嚟嘅，好滑好滑。真係好滑，好飽啊！咁但係都要試下嘅。其實咧最期待，其實根本就係為咗佢而嚟嘅啫。呢個薩琪瑪好勁嘅。首先咧，大家睇見啦，通常薩琪瑪冇好多糖漿，但係佢係飛。今日啲油脂已經唔算靚，但係都係好滿意，仲可以再好多一個 double。如果我少啲咖啡粉嘅話。係喺呢個過程之中冇太大嘅暴力行為。早晨，各位觀眾，我而家所在位置係佛山啊。咁啊，今日咧就過嚟食早餐，因為點解咧？啱啱睇完波，我6點鐘睇完波，咁啊出發啊，仲挨咗陣添。今日過嚟食早餐，喺我屋企出發嘅時候咧，天色仲好靚啊，冇落雨。嚟到咧高速路上咧，已經係好密雨啊！仲有10分鐘就到啦！而家係朝頭早7點半，剛剛好，好多人就返工嘅時候。佛山咧啲路咧都多車多人㗎嚇，唔似話去到南海啊、千燈湖嗰啲咁暢順嘅，好有老城區嘅感覺嘅，所以就開得唔快咯，加之落雨添。至於夫人咧就在家中瞓覺，咁有件事咧同大家講下先啦。上個星期咧咪同大家講過咧，話我女會寄宿學校嘅。咁當時其實定咗係因為而家拍攝嗰陣星期日嚟㗎，唔係星期日就係星期一㗎啦。咁但係後尾學校咧又改咗時間喎，推遲1個星期啦，俾佢哋放下暑假咁樣啦嚇。咁都好嘅，佢而家兩母女就喺屋企瞓緊覺咯。係啊，真係爽啊！今日咧因為落雨嘅天氣亦都非常之好，嗰啲空氣污染指數咧係好接近個位數啊，11啊！通常落雨都係咁嘅，好正常嘅嚇。我哋去到禪城先講嘅，其實前邊轉左就到㗎啦。過埋呢盞燈直行就挨住左邊行。嗱，正所謂廣佛同城啊嚇！嚟呢度咧方便過你去嗰啲咩東浦啊、南沙啊，甚至乎白雲區、花都啊嗰啲嘅。我揸車30分鐘已經嚟到呢度嘅，仲要我已經開得慢，高速公路又唔收錢嘅喎，咁嘅。咁啊喺呢度轉左嚇。而且咧係從老城區到老城區，唔係嗰種話又要高速公路落嚟行好遠啊嗰啲嘅，因為高速公路落嚟已經係老城區㗎啦。因為佛山老城區呢邊啊嚇，即係都比較狹窄嗰啲路，停車都唔係好方便，所以好多人咧都係會開電雞。開電雞最大嘅原因咧，其實就係停車唔方便嘅。我三水城際快線，即係應該就喺三水開車過嚟禪城啊，即係佛山呢邊。因為其實三水咧都係歸佛山嘅行政管理㗎。咁啊，但係佢係城市裏邊嘅跨區咯。哇！啲雨都幾密喎嚇。咁大家都係開電雞嘅。有冇有步行㗎？大家睇下，我暫時未見到。有嘅，右前方有一個。大家唔係單車就係電雞，咁啊佛山管理啲電雞管得幾好，不過落雨冇辦法啦嚇。應該可能係整個大灣區，一個江門，一個呢度管得係比較好。我哋轉左去食早餐。好啦，咁我哋嚟到升平路，咁啊左邊係中山公園，右邊係升平路。咁好方便咧！呢啲就係老城區之中嘅老城區啦，佛山啊。咁啊喺左邊咧，仲有啲飲茶啦，同埋南記食粥坊咯，食炸雞翼啊，好正嘅。咁啊鏡頭正前方咧就係筷子路嚟㗎啦，要喺度慢慢過啊！
啊，都算好彩喎！嚟到呢度又冇落雨啦。呢度亦都係好多爛屋㗎嚇。大家睇下左邊爛屋，個地又係凹凹凸凸嘅，同埋右前方咧就係天海酒家。嗰啲最舊嘅屋都喺齊呢邊，成8年嘅呢個開咗。我哋喺呢度轉左，正前方快之路啊！即將喺紅綠燈轉右。哦，翻新緊啊！平時係寫揮春咪呢條街咯。我哋係食餃子或者食馬仔咯，即係薩琪瑪。但係前提要揾個停車位先。仲有啲喺度寫揮春喎，右前方。轉左。喂，有好多嘢食嘅早餐嗱，一個咧大可以啦，右前方啊。咁前邊仲有北香園啊，食餃子嘅啊。我哋揾個停車位，呢度應該有位啦。頭嗰度咧停唔到車嘅，佢原本係劃咗車位嘅。廣州好少咁樣㗎，佢咧嗰啲商戶啊，或者係唔知咩人啦，擺架單車喺嗰度擋住，唔俾其他車停落去啊，好 cheap 㗎。咁因為反而廣州咧就會好啲，因為佢停車位貴啊，所以貴咧就管理得好啊嚇。但係咧先頭嗰度咧，可能佢係唔收費，通常唔收費都有呢啲情況啊。好多時候我哋去到下邊城市啊，都會見到呢啲，冇辦法㗎啦。會有啲去到中山啊，各種都會見到㗎。咁再揾下啦嚇。不過咧，我都仲知道邊度有停車位嘅，譬如話我哋嘅後邊啦，行下先。我哋喺呢度再轉翻右，睇下有冇車位啦。哦，佢整路啊，整路好難㗎喎，有車位。嗱，老城區就係咁㗎啦。譬如話左前方有教堂啦咁嘅，因為我唔想喺路邊隨便停違例泊車嗰啲咧。因為村其實冇所謂㗎，村唔係市政啊嘛，交警唔抄得牌㗎，除非你好離譜。咁但係咧，呢啲始終係城市嘅市政啊，就最好停翻收錢嗰啲咯。前邊轉右好似都有得停嘅。老城區真係好惡搞啊！真係同廣州北旺多樣啊，同埋有啲其實唔平啊，停得都。我哋喺呢度轉過去啦。呢度有啦，因為我記得嘅呢啲邊啊賣燈籠呢邊啊嘛。哇！你都咪話喎，全部停滿喎。對面有嘅，我都見到對面有嘅，不過離我食早餐個地方好遠咯，都冇計㗎啦。停呢個位咧。嗱，有啲仲好 cheap 㗎，佢咧唔擺正喺嗰個停車位嗰度啊。咁啊，目的係為咗咩咧？就係為咗不付費啦。係啊，係咁噶啦。我哋停翻前邊嗰個咧，前邊好停啲呢度，就喺燈籠呢一堆咯，唔平㗎呢度停車。佛山停車唔會平得過廣州好多，廣州就離譜啦。佛山都不遑多讓嘅。今朝6點鐘一醒就一睇完波就揸車過嚟啦。我仲最衰，仲瞓咗陣，7點先至出門口。快就真快嘅，時間亦都好準確。但係嚟到8點停滿車，又唔敢喺街邊停。因為上次大家記唔記得我買粽嗰日啊？記唔記得買粽嗰日我架車就停喺路邊㗎啦嚇。6點半冇交警抄牌，7點嗰陣係。7點冇交警抄牌。到世界盃咧就進入世界盃作息時間，你幾唔睇都好啦，都會至少喺手提電話度睇下啲新聞嘅。尤其而家手提電話咁方便，以前咧就要擒起身夜晚黑啊，擒起身靜雞雞咁樣去睇嘅，仲要咧以前係我嗰個電視線都拉到個廳嘅，好耐未開過個電視機。咁而家咧。我都好耐未試過喺電視機睇波，我實在都已經唔記得咗喺電視機睇波，喺電腦偶爾會咁。但係咧內地啊有啲收費付費嘅睇波平台咧合法㗎，講清楚先。咁佢係不允許你喺手機以外嘅地方睇嘅，佢一投屏嘅時候就感應得到㗎啦，好賤格㗎。咁但係佢有着4K 喎嚇。
咪成個賽季買啦。不過咧，我哋今年咧世界盃又比較好在，小紅書買咗版權啊。咁因為小紅書錢多啊嘛，唔使啲唔得嘅，咁啊開拓下客源。所以咧喺小紅書上邊睇咧手提電話咧，我自己中國移動咧仲要免流量添，即係你可以理解就係零費用啦，就係電費咯。咁你充晒電話要充電噶嘛，咁嘅。咁同埋咧，因為小紅書平台可能俾得錢夠多啊，係如果廣東球迷其實知道呢件事嘅，就係咧應該係今晚即係嚟緊嘅12點啦嚇，凌晨12點咧係會阿何輝同丁偉傑一齊講波。咁佢哋兩個發生過嘅事情都眾說紛紜，亦都唔會有一個官方説法。佢哋私底下會講話，我哋點樣係發生咗咩事係唔會講。但係你有冇睇過佢兩個講波啊？ESPN 嗰陣睇過，之後就未睇過。咁佢哋兩個都已經係住咗喺廣州置咗業好多年㗎啦。一個喺廣東台，一個喺廣州台。咁但係廣州台已經冇再參與體育呢啲轉播啦，咁啊，所以佢哋就會走咗去一啲網上平台啊，咁樣講咯。係啊，竟然我啱啱睇波嘅時候睇緊日本隊啊，阿丁偉傑預告啊，佢話係會喺小紅書講波，佢哋兩個一齊講。哇！真係都幾多年嘅事啊。應該佢哋會一齊講波嘅時候，C 朗拿度都仲未去曼聯，咁你諗下咩世紀啊？曼聯嘅左後衞仲係好似叫咩名啊？我都已經唔記得啦。個守門都仲係舒米高嗰個年代咯。佢咧先頭揸車嚟聽收音機啊，佢都係收音機咧一路都係講住。其實佢唔係講波嘅呢個平台，呢個電台，佢都會涉及到講噶。仲有一件事情就係、今年亞洲球隊表現都不錯，即係應該咁講啊，係亞洲區嘅球隊，因為嗰個叫做澳洲其實都係算亞洲區㗎，係啊，算係亞洲區，反而紐西蘭係算大洋洲㗎。咁啊，未有一隊波係輸波喎，竟然啊，同埋最打得最好應該係澳洲，因為澳洲對住嗰隊喺邊度啊？我唔記得咗啊，唔好意思。我有睇啊，嗰個後衞咁矮嘅，但係佢可以入到澳洲國家隊非裔人士，但係入咗，好似佢入咗2個波，因為第二波我已經冇睇啦嚇，好犀利喎嚇！包括其他嗰啲都唔預覽，又或者啱啱我睇完日本嗰場波先過嚟，即係你係諗唔到咧，日本隊入嗰2個波咧，第2個波咧竟然係用頭槌入嘅喎，我仲喺度諗啊，日本嘅教練係咪傻嘅？你有乜理由對住荷蘭隊用兩邊斬高波埋去啊？有乜理由啊？你日本邊夠荷蘭隊爭？呢個世界上有幾多支足球隊可以同荷蘭爭頭槌啊？澳洲、美國可能得，因為美國身體素質好。俄羅斯，但俄羅斯冇份踢。我真係諗唔到北歐嗰啲咯，係咯嚇。佢日本咁樣去爭頭槌啊，又入咗一個波。所以日本人都係日本足球都係。有啲嘢到，佢好硬頸嘅喎，但係又得喎。冇講咁多啦，去食嘢啦。山呢邊停車啊，咁啊，佢係有2種方法收你錢嘅。第一個咧有個叔叔咁樣嚟收錢，對面啊警察先生仲抄牌添，抄個電雞啊，佢冇戴頭盔啊，咁啊好邪嘅。講翻停車，咁呢度有條棍嘅，大家睇唔睇到？佢一前一後影咗你相㗎，佢對住架車㗎嘛，咁影咗相咧系統。平台就會自動向你收費㗎啦。咁又或者咧，好似呢架德國車咁樣啊，佢有位管理員，停車管理員咧，會將一張紙就擺喺你個車頭嗰度。咁佢已經掃描咗你架車牌㗎啦。咁然之後咁你走嗰陣，因為唔知點樣走㗎嘛，咁咪掃嗰個二維碼俾錢咯。不過我去食嘢啦嚇，好在而家停晒雨啦。食完早餐之後，我應該係會飲杯咖啡嘅。仲有今日咧有件事情係我係想嚟做嘅，係咩咧？我喺小紅書小紅書咧呢招高啊，就引晒我哋去睇世界盃。咁然之後咧，網上佢小紅書有啲平台賣嘢㗎。咁啊，我見到有個江西嗰啲瓷器嗰啲杯啊，好靚啊，心癢癢睇咗1日㗎啦，琴日
琴日除咗睇，即係一得閒就睇啦，坐緊地鐵咁望下佢咁樣咯，心癢癢想買，咁啊使咩買嗰啲咁貴，好鬼貴啊！過嚟佛山呢邊買嚇，不過我哋全部搞掂晒先，最尾我哋先至去買嗰個杯嚇，食個早餐先。雨又幾舒服喎條路。咁轉左我去福祿路嗰邊㗎嚇，停唔到車，走到過嚟呢邊停，搞到行得遠啲，冇所謂啦，都係喺呢邊流連㗎啦。咖啡咧，其實我係想飲呢間㗎，番鬼涼茶，但係未開門，咁啊晏少少先，食完早餐再算。不過我覺得食完早餐佢都未開門㗎呢度，同埋佢好似冇寫幾點鐘開門㗎。哇！佛山都好多人開電雞嘅，嗱前邊啊嗰條路幾多，我哋會喺前邊呢度轉左嘅，帶啲小朋友翻學嘅嗰啲幼兒園唔放暑假嘅。佛山咧應記係要食啊，咁如果想食粽咧就應記咯，唔使食到咁貴嘅。咁啊前邊咧就仲有一間，但係我哋又唔鬼記得住人哋叫咩名啊！我想買薩琪瑪。唔鬼記得人叫咩名，總之喺前邊啦嚇。咁啊，至於北香圓餃子咧，我就應該係唔會食嘅。哦，呢度又多呢個係新開嘅菜肉餃啊，嗰啲潮汕嗰啲啊，係嘛？哦，唔係喎，6蚊飲早茶喎，嗰啲有嗰啲蒸排骨嗰啲喎。咁啊，但係你嚟到佛山冇必要啊，我覺得係，即係成條街都係冇必要啦嚇。啲品幾好㗎，係啊，食過一次，佢嗰啲皮好薄㗎。都嚟到佛山仲食呢啲，冇理由啦。唔似廣州啊，又係呢啲爛屋。咁啊外邊咧馬路咧啲路咧人行路咧又係咁窄嘅，咁然之後啲電雞又係咁多，好鬼似廣州嘅佛山真係。咁啊對面就係學校咯。先頭我睇唔到添，呢度有停車位㗎，咁佢要收費，但係有得充電，你唔充電都可以停㗎嚇。行鬼咗咁遠添，嗱我去食嘢嗰個咧喺前邊啊，正前方啊，不過先頭好似停滿咗嘅，我都唔係好記得啦，因為其實而家得一個位嘅啫，有得叉電啊。佛山呢邊就係好多呢啲嘅基建做得幾好嘅，我先頭咪經過咯，大可以啊嘛，係嘛？嗱正前方啊。冇辦法啦，睇唔到，係。我先頭嚟呢度完全認唔到路，原來佢封咗半條路喺度修路啊！先我咪經過呢度咯，死嘅！咁我去食嘢嗰間仲開唔開門㗎？喺前邊天海酒家隔離嘅咧，我就啱先經過天海，我就奇怪啦，點解好似唔係好認得咁咧？家姐開緊車，譬如喺條路度阻住人啦嚇，嗱兜下先咯，係咪？嗱。就喺前邊，封咗半條路，不過呢啲路係要翻新下嘅，真係爛溶溶啊！可以講係，好似呢啲咁。咁你到時去到農曆新年嗰陣寫字畫啦，好多遊客嚟影相啦，咁啊唔好睇噶嘛，係咪先？咁你嘅佛山市政府好肉酸噶嘛，即係雖然啊舊都係靚，但係就唔係爛咯。呢啲甚至乎可以講爛到係跌嚿磚嚟。跌到啊寫字阿叔咁咪弊，前邊係天海酒家啦，又係爛溶溶嘅，但係就好多人去食飯嘅咯。就係呢度啦，呢個係啦，唔係應記，我就記得唔係應記嘅。啲應記我冇必要專門走過嚟呢度食啊。佢嗰啲馬仔即係薩琪瑪啦嚇，喺佛山咧2間，第一個佢。第二個咧就係大笨象，但係大笨象咧食嘢咧就冇坐得咁舒服嘅，咁啊我今日食呢個，同埋咧嘗試下可唔可以食個粽。嗱你話先頭點樣停車咧？喺呢度有冇位咧？應該有位嘅呢度。我早餐到咗，第一個咧就係粽，
呢個咧係6蚊嘅有鹹蛋黃嘅，開嚟睇下先啦。咁同埋啊靚女咧，好似佢知道我喜歡落豉油咁嘅喎嚇。點解我食總中意落豉油嘅咧？今日全部掉晒佢啊！因為其實咧好少人會咁做嘅喎。咁呢度係問你要唔要豉油喎？因為佢點非常優啊！仲有佢話有鹹蛋黃，但冇嘅點解？不過唔緊要啦嚇。相信一切都係最好嘅安排嚟嘅。佢可能想我食少啲鹹蛋黃，但係佢明明收咗我6蚊嘅喎，呢個係唔緊要啦嚇，食少啲冇壞嘅。咁但係因為點解你都靚嘅，係咪靚嘅嚇？就係爭個鹹蛋黃嘅，嗰啲綠豆啊同埋糯米啲比例啊非常之好啊嚇。不過小問題就係佢冇話芳酸肥衣嗰啲咁緊實咯。但係入口其實冇問題㗎。好味，真好味，就係爭個鹹蛋黃啫。不過唔鹹都冇所謂嘅。哇！拍得住係肥衣嗰啲喎。咁第二個咧就係呢個啊，香港啊、澳門會叫馬仔，咁咧廣州咧會跟翻佢傳統嘅叫法叫薩其馬。咁呢個咧佢就唔算話好多糖漿嘅，我認為咧最好啊！我食過真係，我仲打包咗2件帶翻去食。咧我見到隔離台嗰啲腸粉唔錯，我仲叫咗碟腸粉添。因為咧我見到佢哋係布拉嘅，我見到睇住拉緊嘅，非常之好嗰種。佢好靚啊！嗰啲綠豆，哇，非常非常好，去晒殼嘅喎。咁啊少量花生，其實我唔中意種裏邊有花生嘅。呢隻種完全就係我嗰杯茶。同埋咧，同我邊廣州啊嗰啲小食店比咧，佢係有水供應嘅。佛山呢邊好多都有嘅，但係廣州嗰啲好少會有嘅。咁你咪唔使又整多支維他奶飲啦。咁呢條街最旺咧，就係農曆新年之前啊，好多人嚟寫揮春㗎。咁寫揮春咧經過咧，就喺度買嘢食㗎。咁啊而家大家見到啊，幾乎冇遊客嘅。咁我廣州嚟唔知算唔算遊客啊嚇？同埋咧，佢哋咧都仲係用呢一種紙啊嚟記錄你食咗啲咩㗎。咁啊，薩其馬就3蚊咯。總係6蚊咯，呢個都係6蚊，經濟實惠啊！呢一枱嘢20蚊，喺廣州食個牛丸粉都未得啊，仲要已經算平㗎啦噃。其實個種擺低啲，我覺得佢係唔係好掂，但唔係嘅。哇！仲有呢啲豉油咧，亦都唔係好鹹嗰種嘅。我見過咁多豉油浸住，咪好鹹油嘅。櫃咧就到呢個啦，腸粉啊！所以咧嗱，我哋會出去外邊咧食腸粉，你就見到啊，嗰啲巢皮嘅全部擺埋一碟嗰啲，其實都係機拉嘅，即係機拉意思係人用機器去拉啊嚇，就唔係機器拉出嚟。另外咧，仲有好似面前呢一個咁咧，粉皮可能會比較厚嘅喎，但係咧擺得比較規整嘅。呢個都有少少巢皮嘅，就係點咧？佢就係用布拉出嚟嘅。因為咧喺呢度你係可以睇到嗰個拉緊腸粉嘅。等我試下先。可以好滑。呢個係牛肉腸粉嚟嘅。咁裏邊咧，嗰啲肉咧通常係會有啲馬蹄嘅。咁啊呢個咧亦都會有葱啦，同埋芫茜，葱嘅比例會較多嘅，肉嘅比例就唔多啊。
好滑好滑，真係好滑。呢個腸粉揀得冇錯，不過咧食完之後可能冇胃口食過薩琪瑪啦。但薩琪瑪我搣少少試下，剩低打包帶走啊。咁同埋仲有件事情咧，就係咖啡店咧最早嗰間都9點半開門，佢唔似廣州嗰啲咧開好早啊。咁點辦咧？咁咪唔飲啦。同埋我嗰啲天已經暗晒啊，好滑嘅腸粉，好好食。布拉腸之中咧算好高質嘅呢個。嗱，我自己係中意基拉嗰種嘅，但係布拉咧呢種算好高質，好過廣州嗰幾間添，好飽啊！咁但係都要試下嘅。其實咧最期待，其實根本就係為咗佢而嚟嘅啫。呢個薩琪瑪好勁嘅。首先咧，大家睇見啦，通常薩琪瑪會好多糖漿，但係佢係非常之克制，但係咧又唔會散收收嘅噃嚇。咁另外咧，佢食起身咧又真係唔係太甜嘅噃。另外非常之鬆軟嘅，咬起身咧，薩琪瑪嗰啲煙韌嘅感覺佢又保留到喎，唔會食到你咧好流咁啊！但係我而家已經非常之飽啦，所以咧打包帶走，因為剩低都係我食嘅，冇所謂啦。我中午會食埋佢嘅。咁如果喺度飲唔到咖啡，我可能會翻去自己沖啦，到時先算啦。咁我而家上翻車先啦嚇，因為驚落雨嘅。食飽飽啦！各位觀眾咧，如果你哋以後農曆新年之前翻到嚟咧，其實農曆新年之後都即係除夕大年初一之後咧，呢度都會有射揮春嘅，好熱鬧嘅。咁啊有機會過嚟呢度試下，不過會人比較多咯。服務啊，肯定會冇閒日咁精神㗎啦。啲侍應姐姐做到踢晒腳嚇。咁接落嚟我去攞翻架車先，因為我真係好鬼驚落雨嘅，冇就係咁樣停滿啲車啦。咁至於咖啡就唔飲住㗎啦，去公仔街買咗個杯先。咁但係其實都好多㗎，佛山呢度係，只不過啲老細呢啲咁樣，我呢個唔係賣咖啡㗎嚇。呢個咁9點先開門，老細未見人，見呢啲又係嘅，撈乜都掂啊！呢啲咁樣，我呢個都唔係賣咖啡嘅，但係好多嘅，係咖啡啦吧？但係未開門咯又，佢有個咖啡杯喺門口㗎嘛。呢度就係筷子路，幾好過癮㗎！面又有咖啡店啊，睇唔睇到？內進，但係個時間咧就係中午1點到夜晚1點咁嘅啫。邊人夜晚飲咖啡㗎？唔知啊，真係佢真係嘆啊，唔係飲啊。但係如果等得到，真係好正，幾舒服嘅，超好超好，可惜。我咧我就唔係一個飲咖啡好大癮嘅人嚟㗎，我唔係嗰啲每日都會飲啊，唔飲唔舒服嗰啲唔係嘅。我就係嗰種咧諗住飲就個心思思就想係都要飲到，但係就唔係而家立即要飲咁嘅嚇。咁啊有機會，其實亦都要求唔係勁高，就算係便利店嗰啲，其實我都收貨㗎嚇。而家攞翻架車先啦嚇，會有一間啊，不過未開門啫嘛。但係佢寫營業中喎。但係唔係咯？之前喺度買過嗰隻獅子咧，美式16蚊，CC 美式28蚊，最貴係肉桂拿鐵啊！哇，都唔平喎，29。手沖最貴38。上翻車啦，咁啊收到呢張單，呢個唔係警察先生抄牌啊嚇，係嗰個停車管理員咧。將嗰張紙就咧擺咗喺前邊呢個位，咁啊擋風玻璃個雨刮夾住咁嘅，用WeChat 啊或者 Alipay 啊，即係微信或支付寶啦，掃描一下咁我可以付費啦。掃描嗰下咧就代表你離開呢度嘅時間，即係好似嗰個掃描儀都可以掃描到你幾時離開啊啦。好在呀，我啱上翻架車又落雨啦，
即係點解我唔再周圍行咧？就係、我怕落雨嘅啫嘛。我啊等下飲個咖啡咁啊冇雨要等啊對面個幾，好在啫。我咧想同大家吹下水啊！大家從幾時開始睇世界盃，又或者從幾時開始睇足球嘅咧？咁我第一次睇足球咧就係麥當娜，應該係90年世界盃。咁我睇咗2場啊，梗係老豆帶住睇啦，嗰陣先得10歲。咁係好中意麥當娜，因為覺得好唔抵，因為佢因為佢86年係冠軍啊，但係86年我真係冇睇啊，太細個啦。咁啊，然之後去到90年咧就睇咗最後2場，就麥當娜先應該係我唔記得佢已經踢贏咗邊個啦嚇。最尾喺決賽遇到西德，當時好似仲係叫西德嘅，咁啊俾西德就打贏咗，係咁樣嘅嚇。當時嘅古仔就覺得麥當娜好勁啊咁樣，咁就好欣賞一啲比較技術流嘅足球啦。咁然之後到94世界盃咧就咪應該咁講，係中間呢幾年咧偶爾都會睇下足球，但係就肯定唔會話專門有邊隊波會特別喜歡啊，又或者追住佢嚟睇啊。譬如話有時 TVB 會播下英超嗰啲集錦啊，即係明珠台啊，咁啊聽英文嘅又或者 TVB 有時會播下足總杯啊咁樣咯。我仲記得有個守門，當時應該係熱刺啊，好似係打比啊，個守門叫做獲加。係啦，咁啊當時咧就開始覺得有件事情咧，好似唔係好同咁。明明我哋內地唔係，因為識得字多啦嘛，個人已經明明內地嘅翻譯唔係咁㗎，點解唔通2個人？咁啊後尾自己研究過就知道原來咧香港嘅對外國人啊，唔係淨係足球啊嘅譯音咧，同內地原來係唔同嘅。咁啊通常咧香港嘅譯音咧都會相對簡短啲。咁啊最知名嘅一個耳熟能詳嘅咧，就係我哋內地會叫貝克漢姆，應該香港觀眾或者海外觀眾都應該知係邊個啦嚇。咁但係其實香港係會叫碧咸嘅，咁香港咧會盡量縮減啲，即係唔會教咁囉嗦。不過呢有個國家好得意個名，就係突尼西亞，其實內地會叫突尼斯嘅，香港會叫突尼西亞，咁啊係我印象中為數不多，即係涉及足球啦嚇。個名係會長啲啊。咁啊及後去到94世界盃就真係睇得好多，因為嗰屆係美國嘅，喺美國打嘅，咁然之後咧好熱啊天氣，好多球員都出現不良反應啊，咁所以今年世界盃咧啲時間就咁有趣嘅，尤其喺美國打嗰啲啊嚇，佢係會特登推遲2個鐘，等到夜晚黑嗰邊夜晚黑先打嘅，咁樣嘅。94世界盃，咁94世界盃真正咧就開始喜歡巴西，哇真係好勁過你巴西，即係前鋒白必圖同埋羅馬利奧嚇應該係啦係嘛？咁啊包括後防啊各種啊都好勁，咩泰法路啊或者幾個後衞啊，咁啊冇辦法一讀出嚟啦啲名，好勁。咁亦都係第一次自己，因為之前係唔係好中意嗰支球隊奪咗冠，因為佢喺42碼贏咗意大利啊咁樣嘅。咁啊但係後來咧，自從9屆之後，巴西隊要到02年先掂啦。因為94好勁啊嘛，98按道理都好勁啦嚇。咁但係去到法國咧就唔好意思啊。其實法國以前咧足球大家都知啊，唔係話好標炳嘅啫，唔似㗎。咁但係因為佢好多非裔人士，有半隊波都係非裔嘅。唔係得2個係白人嚟嘅啫。今屆咁所以咧就成績標炳咗好多啊嚇。但老實講，其實我唔係好中意法國隊嘅。但係如果講好睇就法國隊好睇，因為佢唔會踢嗰啲好沉悶嘅足球，尤其咧好功利啊！一路時間往後推咧，到98年開始咧，啲足球就好功利。譬如話喺一啲決賽大賽咧，永遠都係拖到射點球先，好悶㗎。咁啊一定係要對攻先好睇咁。但係如果講到對攻嘅話咧，就不得不提荷蘭啦。雖然我就唔係十分之喜歡荷蘭，但係睇荷蘭波又好開心嘅。即使係剛才啱啱結束咗嗰場對日本咁，其實佢可以好功利嘅。我攻嚟做咩啫？我後防線又唔差，咁佢係會收翻晒啲人嘅。最尾仲俾日本偷咗一波，唔知算唔算偷雞啦？開個角球出嚟，佢完全可以攞住個波，好似巴塞，我好憎巴塞啊！唔好意思啊，有巴塞嘅球迷，哇瞌眼瞓嘅。其實真正咧，從開始少咗睇足球係幾時咧？就係巴塞崛起啦，猜住個波。
慢慢猜，又猜得好睇嘅喎。如果你淨係溝嗰一段出嚟，哇，真係猜得好睇。但係你睇晒成場波咧，唔好意思啊，我真係唔得，冇咁嘅本事啊。最無聊咧，大賽決賽係邊場咧？就係、巴塞隆拿對祖雲達斯歐冠決賽。哇！我嗰場係冇睇，我閂機冇睇，點啫？咁越猜。咁好啦，到依家咧，睇英超啦，係啊，個大學嗰陣咪睇英超咯，最瘋狂嗰陣啦。94世界盃最瘋狂，幾乎汁都撈埋。我阿叔話我喺放假啊嘛。同埋97年前後嘅睇歐冠，因為點解咧？嗰陣 ESPN 開始出現喺廣體啊，廣東省體育台啊，咁咧就會出現嗰兩個人啦，就係、我哋先頭講嘅何輝同埋丁偉傑啊。咁啊，梗係聽翻廣東話講波好睇噶嘛，係咪先？佢哋講嘢又出位，咁啊當然啦，亦都唔少得啊林尚義阿叔嚇，都係好精彩嘅。咁啊，好啦，同大家吹完水啦，而家啲雨越落越大，哇，好鬼大雨喎！咁我不如先去咗個公仔街先啦，好唔好啊？係啦，廢話少講就出發啦。好彩冇飲咖啡啫，啱先唔記得咗俾錢嘅。不過佢仲要綁定，以前唔使㗎，我記得，仲要綁定添喎。停車繳費，咁啊輸入自己個車牌號碼，咁可以俾到錢啦。哇嗱，佛山停車唔平啊，13蚊啊收我，1小時8分。佢應該係第一個鐘頭係8蚊，第二個鐘頭5蚊咁冧上去啦，13蚊啦，唔平啦，佛山停車。好啦，行啦，唔好講咁多啦。呢幾日咧，廣州嘅天氣都係咁嘅。一路落雨，冇辦法㗎啦。我哋繼續行啦。好彩呢個鐘數又唔算多車，同埋大家都算開得穩陣。又行人過馬路係咪要睇清楚啊？所以咧之前咧，即係我唔會風頭火勢嚟講呢啲事情嘅。之前有個人留言，就喺我頻道留言，佢話。就係、我呢啲人咧喺內地揸車，搞到內地啲交通咁慢，佢都傻傻地嘅。每個地方嗰啲交通規例唔同噶嘛，明唔明白？高速我開60梗係唔得啦，但係其實市區咧係冇問題㗎，因為永遠都係行人有最大嘅路權啊，係嘛？內地係咁㗎嘛，啲路咁，即係我停低梗係唔得啦。啊，警察先生梗係會過嚟問我發生咗咩事啊，高速都唔得。但係咧嗱，呢啲路口你係咪要望多眼啦？如果講快，特斯拉會慢嘅咩？你有冇聽過特斯拉會慢嘅？但係到時撞到人嘅話，就算係舉嚼埋嚟啊，都係入我數㗎。我冇咁傻㗎係嘛？跟住落雨更加添啦。好啦，唔好講呢啲啦，我哋喺度轉右，跟住呢度轉翻左。因為咧，人哋有好多啊，都係開電雞咧，佢睇唔到路㗎。佢嗰件雨衣啊，明唔明白啊？咁佢嘅雨衣佢就睇個視覺嘅少咗㗎嘛，係咪？你換咗自己都係啦，又或者拎住把遮咁，視覺都差咗啦。咁梗係開慢啲㗎嘛。而且永遠行人係有最大嘅路權㗎。講難聽啲，就算係救護車，佢唔係最緊急嘅時候，佢都要避讓㗎。行人咁，你如果自己過馬路咁樣，你急咁樣整到佢一身雨水，你自己高唔高興啊？將心比心，傻嘅，係咪？咁喺呢度往右轉咧，就係先頭我哋食嘢嗰度嚟㗎嚇。公仔街我真係唔知會唔會買得成，買唔成就算㗎啦嚇，因為要停雨我先入去佢搬戶外嘅。咁啊，非常之多嘢賣嘅。公仔街就賣公仔，其實嘅就係陶瓷嗰啲公仔喺佛山係好多㗎嚇。應該喺中國內地佛山啦，第二個就係景德鎮可能會比較多啲啊。景德鎮會貴啲嘅，佛山石灣呢度會平啲嘅。咁啊，包括可能會有啲佛像啦，可能有啲杯啦、碗筷啦、茶具啦。
甚至乎燈啦，都係會有㗎，非常非常多，或者小擺飾咯。咁我自己咧就係一個好中意買杯嘅人嚟，我幾乎對杯係痴迷嘅，所以咧我好理解嗰啲人咧，嗰啲靚女咧中意買手袋嘅，其實同一種心態嚟嘅，永遠覺得嗰個就係等緊我㗎嗰個杯。係啊，我已經係好多時候忍手唔睇，因為靚嗰啲咧又貴喎，平嗰啲買嚟做咩咧？咁嘅咁啊，就係而家就又去使錢啦嚇！希望到時啲雨大就唔使啲咁嘅錢啦。但係佢心一日唔買，一日就囉攣，就係好似嗰啲靚女喺度嚟買手袋咁咯。好似呢啲咁嘅姨姨過馬路，就算冇燈啊，冇交警先生罰啊，你都係要讓佢先噶嘛。換咗我係嗰個行人，點啊？你話啊，明明斑馬線你仲嚟頂住我啊？有冇意思咧？係咪？行人係有路權噶嘛，仲要係長者添，更加冇燈啊行啊！咁喺呢度過去都唔近啊嚇，仲要行19分鐘㗎。哇！真係超級大雨，哎呦，路都睇唔到。嗱，嚟到佛山咧，你除咗去祖廟以外咧，嚟陶瓷街呢度咧，都係應該要擺入你嘅行程單裏邊。唔買都嚟睇下，影幾張靚相。不過咁有啲鋪頭唔俾影相嘅啊，所以等陣去到咧，我都係喺門口簡單講兩句咁，因為鋪頭裏邊就不必啦嚇，因為人哋唔中意，我哋就喺前邊掉個頭嗰度嘅啦。同埋咧非常之幸運啊嚇，睇嚟佢都想我買多幾個靚杯，咁所以咧嚟到呢度冇雨啊。左邊係咪公仔街3個字？我哋就喺嗰度轉左入去。呢度就有個停車場㗎啦。嗱，你話係咪要讓路人行先啦？佢係咁樣行嘅，咁你話佢唔啱咩？佢又啱㗎噃，佢係行人啊！嗱，我又停翻路邊啦。嚟到公仔街啦，咁相信我哋好多觀眾如果要嚟呢度都未必會揸車㗎啦吧，係咪？坐地鐵對面石灣站，好好記嘅站名，石灣係啦。咁然之後呢度有停車場嘅，仲有充電添。外邊咧又有市政停車位，幾方便㗎嚇。通常我哋會喺呢度入去嘅。我睇下仲認唔認得先。冇錯啦，前邊嗰度行入去。哦，呢度而家變咗吉子酒店，咁都好喎。之前唔係㗎，咁早嚟到睇下嗰啲鋪頭開門未？如果未開門，咁啊又可以慳翻一筆㗎啦。喺呢度入去啦，睇下係咪先？因為我都驚我記錯嘅，係啦冇錯啊，就喺呢度入去。咁曾經一段時間咧，呢度諗住搞個酒吧街嘅，咁但係好明顯係成唔到事㗎嚇。咁但係啊，賣呢啲公仔咧就成得到事啦，因為好集中嘅，仲有幼兒園添，真係好多㗎嗱。呢度又有充電位啦，呢個慢充嚟嘅，不過我唔使充。咁啊唔係電車都停得㗎，呢啲位係。咁就係上邊呢度啦。咁啊，呢邊都有啲咖啡店喎。不過我而家又唔想飲啦嚇。等陣先，唔係唔想飲，去睇隻杯先。但係咧，好似好多都未開門喎。個充電位係夠晒多啊！前邊又有一個，呢個都係咖啡店嚟，應該營業時間9點，但係未見開門咯。錯晒啊！先頭我哋咪去咗對面吉子酒店，架車仲停咗喺前邊啦。其實係唔啱啊，喺呢邊先啱啊！南風古早呢幾個字啊，牛雜煲呢度喺呢度上去啊，先頭我都行錯。咁喺呢邊上啦，費事爬樓梯啊！喺呢邊上，咁啊地鐵站都係前邊，石灣站 D 出口就得㗎啦，喺呢度入去嘅。
如果你真係要買好多嘢咧，其實就揸車就最好噶啦。咁嗱，上邊有寫住噶啦，睇唔睇到？公仔三街咧就係嗰度啦，應該冇記錯啦嚇，係啊。咁就係啱噶啦，但係咧就唔知有冇鋪頭開門㗎嚇，因為人哋咧私人企業啊，佢可以唔開，佢一日都唔開得㗎。咁當然唔會啦。同埋多咗好多餐廳咯，呢度係藝術中心，就有嗰啲散貨賣嘅呢度。好多鋪頭唔開門喎，我是嚟得太早，還是係咩原因咧？佢仲寫住正在營業嘅喎。但唔係咯，呢度呢啲開門未啊？其實我就唔係買咗好大師嗰啲嘅，好似面前呢啲咁，我都收貨㗎，但係全部關門啊！嚇，呢啲睇下，呢啲開門啊，例如呢個特價場啊，咁都好多選擇㗎喎，不過就冇我啱嘅，因為款式都可以啊，但係個 size 唔啱。我再行下先，因為都見到有啲鋪頭開門㗎啦，但係冇我想象中咁多嚇。咁啊行呢啲鋪頭，呢啲鋪頭可能會冇嘅，行下邊先啦。不過買唔到都冇所謂嘅，唔係非買不可㗎嚇。呢度偏中式啲嘅，邊咧我基本上行過，有幾間都幾好，但係個造型又好似唔係好啱心水咁。咁其實都幾多選擇㗎，好似呢啲咁茶具啊、擺件啊，好多都有㗎。第一來我唔入得去啊，費事啊人哋唔中意啊，影咗相嘅話。咁都幾多選擇，就睇咗好耐。不過咧個天又暗啦，我唔搏啦嚇，冇必要為咗買個唔知買唔買到個杯咁啊，搞到又落大雨啊！我都上翻架車先啊！我話咧大雨啊，係啊，咪搞啦！呢個咩收錢啊？哇！廣州嗰邊落緊雨啊，嚟緊啊！我都係走先啊！雨好勁啊！粵東啊好多啊，潮汕啊咩東莞啊停課啊，係啊，大雨到停課啦！廣州都唔知算唔算好彩㗎啦嚇，同埋我女又唔使翻學，咁唔行啦呢度，我真係好擔心落大雨啊！而家都雨粉粉，啲出手買就係呢一檔，真係幾好。機會就翻嚟行下啦，唔買都睇下，或者有啲小擺件係啱心水咧，唔貴㗎，唔貴㗎。價錢好相宜㗎，咁同埋咧就因為今日工作日啊，星期一嚟嘅，朝頭早冇乜人啊，週末啦，週末會熱鬧啲㗎，咁啊客人多啲，老細都開鋪開得開心啲啊。咁同埋如果仲要買咧，可以買過嗰啲養金魚嘅盤啊，即係嗰啲冇穿窿嗰啲盤咧，一種花有穿窿㗎嘛，冇穿窿嗰啲遲啲先嚇，好靚嘅，幾多係咪？不過唔知有冇穿窿嘅，不過唔買又唔睇啦。翻上車先啦，喺呢度過翻去，實在不理想啦嚇，冇辦法啦。嗱，真好彩啊！今日第二次啦，啱啱坐低翻架車度就落大雨，睇嚟都係整定我唔買㗎啦，實在誇張，又好似先頭咁啊！不過應該都係落一陣嘅啫嚇，咁多我都翻廣州。呢啲天氣不適宜外遊啊嚇！呢啲叫做咩話？發配嶺南啊，唔係大風大雨就係鬼死咁熱啊！不過唔好講咁多啦，我都翻去啦嚇。好彩今日食到嗰啲都幾好，咁啊我翻到去自己沖杯咖啡飲啦，或者到時翻到去心情靚就拍攝俾大家睇下啦嚇。因為我啲技術好渣嘅啫，甚至乎講到話足球我都仲有啲自己嘅見解，就話晒都睇咗咁多年咧，咖啡真係冇啊，即係沖得到出嚟飲得到就係㗎啦嚇。咁啊，但係自己沖就有自己沖好玩咯嚇。好啦，唔講咁多，翻到去再講嚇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我沖咖啡嘅器具啦。咁摩卡壺啊，咁我係會用一種呢一個，佢已經係全部磨好晒粉嘅。咁個粉咧就係咁幼嘅，我啱啱好嘅。其實我已經試過好多次㗎啦，咁當然失手過亦都不少次啦。最緊要咧呢度推平佢就得㗎啦。咁啊點樣推平咧？就係用呢嚿東西推平咗佢，咁就得㗎啦。然之後咧煮，咁啊等佢謝完咁就得㗎啦。但凡有用過呢個壺嘅觀眾應該都知咩意思啦嚇。然之後呢度準備一杯冰水，咁啊冰啦，冰塊啦，然之後半杯水，咁等佢謝完之後咧，
就倒落去咁就得㗎啦，好勁㗎。嗱，開始聽到聲啦。咁通常咧，我會啲咖啡液鋪滿個底咧，我就會熄咗個爐佢。今次咧，我落得咖啡粉比較多，平時我唔係好中意稱嘅，好鬼麻煩嘅。大概就得㗎啦嚇。今次感覺上多咗啲，所以耐啲，唔知關唔關事？等下先。哇，終於得啦！今日啲粉多咗啲啊，所以咧。佢啲白色嘅油脂會少啲，已經熄咗火㗎啦。嗱，由佢噴下先。哇，好靚！咁咧，咁樣整咧就Model Answer咯。今日油脂已經唔算多咗啲咖啡粉啊，落得佢都係有，同埋呢啲油脂咧，佢係會有顏色嘅，仲有分深淺。我呢啲咁唔識沖嘅人咧，都可以沖成咁。今日啲油脂已經唔算靚，但係都係好滿意，仲可以再好多一個 double。如果我少啲咖啡粉嘅話。